喂，睇下呢個茶檔，呢個似西班牙茶檔啦啩？呢度啲人係坐遊輪嚟玩嘅，係咪？對咧，回復翻嗰個度假 feel 啊！話你裝咁點啊？都尷尬嘅大佬。呢度室外唔使戴口罩嘅。係咩？我哋都唔使啊。可以唔使啊？係啊。咪正啊！我哋英國都應該好少。英國冇啦，冇口罩啦，係咪啊？飛機都唔使啦咩？哦，因為我哋蘇格蘭要啊。蘇格蘭要21號唔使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嚟到酒店啦。咁呢個酒店咧喺海邊嘅，有啲朋友仔 ，Hi James，Hi 呢個係我哋嘅主角，OK， 係呢個都係主角，呢個都係主角。Thank you。嚟飲杯先 ，Cheers。我可以除口罩啦。飲嘢嘅可以。梗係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房啦。我哋跟住呢個美女上房啊！喺我哋 YouTube 頻道最美嘅女子就係呢位啦。咁多，因為佢幾個 lift 都上到，呢個 lift 就靚啲係咪？哦，好在有你啫。你哋好啊，個天氣好好喎，今係嘛？朝未咁好天。係啊。哦。層就泳池咯，一陣係落嗰個泳池，泳池嗰度有餐廳嘅。不過我哋都未有機會去泳池。我哋一陣間要落去嘆下啦。我行出去嗰度，行出去就係沙灘㗎。係啊。一入嚟自動開窗簾㗎，黐線。咁正嘅。自己開窗可以出去入翻多次啊？正我間房。係咩？你張床，碌架床。OK， 我哋 room tour 行下先，睇下。點啊？沖咗留喺從出面哇！呢個係沖涼。我哋調房得唔得？但係呢個床嚟嘅喎，咁點啊？濕晒張床。唔係透明啫嘛。哦，玻璃，好啊，好。你沖咗嚟，我可以同出面啲人打招呼。係。唔係你，因為3人房係咪啊？但係你嗰間係咪蜜月房先已經？嗰度啊，係啊，去呢邊係啊，啡色花式最前面嗰度有啲餐廳，我哋嗰度食飯。係嗰度有個類似城堡。係啊，我就係講過。嗰度食飯咯。OK，嗰個城堡係咩？我哋唔係為即係對住，即係有咩歷史啊？嗰個城堡？唔知係靠你。靠我亂咁講你。好靚喎！係啊。我中意間房。火山係咪呢度啊？我哋好似過幾日會轉間好啲嘅，就係因為我哋係臨時間有啲房。哦。而家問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個感覺，所有嘅屋都係全部白雪雪啊！即係飛機落嚟嘅時之前咧，一路望住個咧，仲要全部都係白色屋嘅嗬。呢度啲人係坐遊輪嚟玩嘅，係咪？兩架遊輪嗰度。好正！呢邊後面個泳池係好似係半室，嚇！即係佢有個頂。我見到有個玻璃咯。嗯。哇！但係咁正，係咯，好正啊呢度。係咯。去嗰度行落去嗰沙灘嗰度浸腳啦。啲水可能好凍嘅啲水。你哋有啲水我琴晚啊，打陣再嚟。好啊！呢個我哋間房啦，我哋間房周圍都係海咯，曬住太陽咪 OK 咯。係咪大風咧？即係如果冇太陽吹咧，都凍喎，個感覺係凍咯。但係呢啲温度即係有太陽，又唔會好熱，又唔會超凍咁樣咯。你可以咁講。我即刻諗下，我哋如果喺愛丁堡嘅夏天，可能都係大約咁上下係啊。我呢度就係咪呢個泳池係咪唔屬於我哋酒店㗎？呢個公園都唔係啦。嗰度先係啊！哇，咁咪好遠。望唔到啦，喺對面㗎。哦，對面嗰個圓波波度啊，係啊。出去嘅係一個 club 嚟嘅，好似。閂咗㗎，係啊。嗯。好啊。呢個係啊。我哋個泳池喺室內㗎。哦。係啊，喺上邊啊。聽馬你講，我哋食早餐應該咧泳池喺呢度咯，係啊。一樓。嗱，我哋間酒店就咁樣嘅咯，比較高啲嘅，咁啊向住個海。咁但係對面嗰啲咧，喂，全部都係啲酒店嚟嘅，應該係啦。你睇下，好似有呢個老婆，好多都係啦，應該大部分都係啦。
喂，我個感覺呢度咧好似有少少黃金海岸嘅 feel 啊，嗬？喺澳洲遠啲咯黃金海岸。黃金海岸好長嘅，係。黃金海岸呢個靚啲咧，都再靚啲，熱鬧好多。滑浪咯，黃金海岸好熱鬧。係夏天咧。係。嗱，你睇下呢啲全部都係啲旅館咁樣嘅似，係咪啊？有個露台仔望住個沙灘。你姐望過嚟啊！爹哋望過嚟啊！係。影相啊！我哋有影多張大畫。佢係上嚟係咪？沖完身咁樣。即係你玩完可以唔使踩到沙，上嚟呢度沖身，跟住就行埋上嚟。唔使黐晒啲沙。係啦，等你唔使黐啲沙。哇！好舒服啊！好多人喺度曬太陽。係啊，喺度嘆世界啊！有人游水添啊！我覺得我哋都要落去踩下。梗係啦。山咯！哇！呢啲小你根本個感覺直情真係好似去咗布吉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喎。唔係咩啊？似個感覺梗係唔似布吉啦。似去咗澳洲啊，黃金海岸。好再舒服啲咯。係咁，你去東南亞布吉又唔同，到布吉咧就好多嘢食，好多海鮮。但係呢度咧唔係冇嘅，食嘅嘢咧我哋要適應下，係咪啊？好唔同。對咧，回復翻嗰個度假 feel 啊！發覺呢度啲人都係冇諗住要做啲乜嘢嘅，都係坐下曬下太陽，飲下嘢，食下嘢。啊！但係我哋個心情仲未去到呢度，因為太有新鮮感啦，啱嚟到。周圍行咯，嗬。係啊。睇下呢度有個。即係如果呢度住上翻半個月啊，咁啊正啊，嗬！日頭話瞓覺，瞓醒就曬太陽，跟住游水，游完水跟住咧就夜晚啊出去食嘢，飲啤酒咁樣係咪啊？係啊。度假 feel， 度假 feel。但係呢個 part 好特別，呢個 part 咧俾人踩板啦，踩嗰啲單車仔啦咁樣啦。但係你睇嗰4個垃圾桶，齊齊整整咁樣分佈咗喺好近嘅地方，幾得意。啊，前面嗰嚿咩嚟嘅咧？係咪啲咩特別嘢咧？喂，大家估下呢個係咩公園？呢個公園咁大嘅，但係冇草嘅，全部都係啲沙石地。呢嚿嘢係一隻船嚟㗎。我講緊呢邊啊！狗嘅公園嚟，狗公園咁鬼大嘅，做狗真係開心係嘛？搖搖板咧，狗咁樣。狗嘅搖搖板過橋，跟住有捐山窿俾佢哋玩。咁跟住狗嘅公園呢邊，哦，睇得到係咩啦？行咗埋嚟，船嘅剩翻少少嘅係啦，係咩船咧？呢隻剩翻一小部分嘅啫，但係肯定都好有價值嘅嘢嚟㗎啦，係咪咧？唔係點會咁樣擺喺度咧？嚇？Elsa， 你話佢好古老咩？又有晒釘，有晒螺絲嘅喎，呢隻船，剩翻少少咁樣。哦，咁我哋行咗個圈呢，佢都冇個牌喺度介紹下係咩嚟嘅喎。啊，咁啊，翻屋企上網睇下啦，有興趣知道下就。但係真係都幾特別咯，咁一個爛嘅船剩翻少少喺度海邊。係，即係講呢度啊，西班牙嚟之前咧上網有睇過㗎，呢度都有講，原來西班牙個海洋咧好豐富，原來好多人咧潛水咧，即係呢度有好多 tour 咧 day tour 咧都係潛水啊，scuba dive 嗰啲潛水啊。中意潛水嘅人嚟㗎啱啦，不如我哋出去睇下有冇見到海豚啊？可能分分鐘喺呢度望到都唔奇㗎，喂！咁大個海睇下，哇！啲水好清喎。係咯，你學英文咧？你老師點樣嘅？
老師咪咩動作都做齊晒咯，點樣做？指手畫腳咁啦，table 咁凳 chair 咁樣 chair 咁樣，冇 chair 佢咪扮坐咯，隱形凳咁樣咯。喂，人哋好有心機，慢慢解釋㗎。梗係老師嘛。同埋你呢一種老師唔同，佢唔會同你講中文㗎嘛。你個老師唔同你講中文嘅咩？個老師點會同你講中文？人哋教你英文。波蘭咧？你法文老師會唔會同你講英文啊？會嘅。啊，咁啊爭啲啦，真係。一定唔可以同你講英文㗎嘛，同你講英文即係教緊你英文。已經識嘅。法文老師但係講英文，但係如果都唔明咁係點樣？你嘅問題咯。做下啲如果我嗰個法文我唔識嘅話，咁老師會佢會講一次法文，再用英文講多次。再用英文講多次哦。我嗰個老師就唔會啦，你唔識咧，佢繼續用英文同你講，佢一定唔會同你講中文，因為我啲嗰時同喺日本同嗰個阿伯因為我嗰啲同學仔咩人都有，又有亞洲人，有韓國人，有土耳其人，又有西班牙人，咩人都有，咁講咩文啊？冇咩文同佢講啊！做咩啊？你喺度？除鞋啊，啦游水啊！係咩？除埋衫我記得。幾耐冇游過水喺沙灘，大佬？得啦。我跟你去玩海，我跟你去玩海。哇！啲沙都幾軟綿綿喎。好舒服起身，哦，冇辣腳嘅感覺啊！冇啊，冇辣腳啊，完全超舒服。睇下水凍唔凍先？好啊，你出去啊！跑出去啊！未出去都已經覺得凍啦！哇，都幾凍嘅啲水。頭先嗰陣行晒出去喎，可以。可能我哋太耐冇落水啦。但係你如果熱晒身咧，係 OK 嘅，我覺得可以。係啊，唔得啊，太凍啊！男人咧行沙灘咧就係一路行咧。一路好開心啊隻眼係嘛？避開啲人啊，大佬。點樣避開啲人啊？見到好似咩嗰啲咪走遠啲咯？點啊，大佬？點啊？唔通走埋去啊？外國係咁噶喎，個個都。見到嗰啲好似少啲布嗰啲上半身好似冇嗰啲咪走遠啫，大佬，仲走埋去。個個都。點解人哋話你裝咁點啊？都尷尬啊，大佬。外國係咁嘅，你仲要咁樣咯？着咗一身，你又唔係着游泳裝。成個獵人咁樣。係咯。跟住人哋就無上裝。咪係咯。係咪？男人最開心啊！行沙灘真係。喂，如果嚟呢度咁樣2、3日、3幾日咧，有1、2日就嘆下沙灘、曬下太陽、唞下，夜晚去食飯，跟住咧可以 join 呢啲 local tour 都幾正喎。係啊。好多嘢玩，其實你睇對面嗰間鋪頭。係。你中意運動踩單車、爬獨木舟、風帆，跟住仲有火山，跟住可以出去睇海豚、睇鯨魚，嗬。係啊，其實你一上網 book 機票咧，都已經問晒你。已經問你好多係啊，要唔要 book 車啊，要唔要去邊度玩啊？係咯，都幾方便嘅咁樣。係啊。哦，我哋聽日就係去呢個係咪啊？應該係啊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噴佢倒啲水落，跟住噴啲蒸氣出嚟㗎嘛。係啊。跟住我哋仲會上火山嘅喎。上火山燒雞翼啊嘛，係咪啊？喂，呢個溫泉嘅原來。唔係呢個遠好多㗎，我有睇過呢個，好似一個清洞嗰啲咧。我啲有好多選擇嘅。遠遠地嘅呢個。有12個選擇。睇幾多個火山？呢啲死咗㗎啦，係咪啊？仲有啊，睇下可能會騎駱駝咯。如果想騎就騎咯。哦，呢個船出海都正喎，喂。64歐羅。呢啲長好多㗎，個 trip 可能成全日。佢包埋潛水，包埋食嘢，包埋玩㗎啦。係啊。咁你嚟1個禮拜、2個禮拜，咪可以玩下呢啲咯。一個 lunch。手信店咧，門口第一樣嘢咧就係磁石貼。點啊？買呢個俾阿公啊？李錦記真係 everywhere 㗎。係咯，嗬！嚟到呢個咁嘅小島都見到李錦記。腐乳都有㗎。係啊，我覺得就係好少年呢啲黃豆醬。但係呢間嘢我覺得係唐人開嘅。係咩？我見嗰邊坐嗰度係唐人樣嚟嘅。哦。冬菇都有睇。係咯。呢度。除咗火山出名，蜥蜴都出名咯。係咯，係咪真係咧？因為見周圍都係好多啊，嗬。我呢個匙羹仔幾得意啊！哦，
係喎，呢個都好得意喎。呢個得意，呢個唔靚啊。得意但唔靚喎。喂，呢度一辣幾間就係呢啲手信店喎。有冇發覺咧？坐收銀咧都係似華人啊。嗱，呢間又係，都係華人開嘅應該。喂，睇下呢個茶檔，呢個似西班牙茶檔啦啩，整杯侵啊咪。意大利嘅呢間係西班牙嘢啦。啊呢間啊？呢間西班牙披薩。食呢度啦咁。OK， 好，坐低。咁靚，你睇下呢度擺到。個雪糕好好味啊！浸咗啲咖啡，係啊。好正㗎。嗯，好味啊雪糕。加埋咖啡，西班牙嘅咖啡都係好飲。好香啊，係啊。因為你嗰杯咖啡唔覺得熱㗎。杯咖啡一啲都唔覺得熱。但係咁樣溝埋好特別，好食。你嗰個咩嚟㗎，姐姐？呢個應該係豉油嗰啲，呢個都係油。你睇下我。哦，你嗰個 olive oil。你睇下我。咦？我有包糖冇落到，跟住有包餅。度啊！我講呢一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哇，我哋個女啊最中意食披薩嘅而家。啤酒配披薩。呢度有冇研究過嚟西班牙要食咩㗎？其實有咩特別嘢食㗎？西班牙菜咯，除咗西班牙炒飯，西班牙餐咯，巴西炒飯咯。我中意食啲 Mexican 嘅嘢，因為以前西班牙係入咗 Mexico 啊嘛。其實我冇記錯咧，我喺香港咧好耐之前曾經食過一間咧西班牙餐廳，喺係咪嗰啲豬手啊？唔係唔係啊喺銅鑼灣嗰個食街嗰度咧，百德新街嗰個食街有間西班牙餐廳，佢咧食好多嗰啲好細碟嘅，樣樣都好似 starter 咁樣嘅。跟住啲人就一路食，慢慢食，慢慢飲酒。呢係法國嘢食嚟唔係，嗰個係西班牙餐廳。法國都係咁樣食㗎。但係我覺得呢度咧，呢個走，你客咗佢應該唔該佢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島咧遊客為主啊，所以佢嘅食物應該好多都係就嗰啲遊客。唔係啊，覺得後生又好啦，老嘅又好啦，好多都係一 pair 咁樣嘅。係啊。好少 family 嘅嚇。啊！真係忍唔住咧，嘆完咖啡要嘆杯可樂。呢個可樂好鬼正喎，蘇睇下喺邊度做嘅？玻璃樽嘅可樂。哇！其實我哋唔需要出去啦，不如3日都喺呢度，淨係喺呢間房度咧，真係好 enjoy。呢度真係嗰個游泳池加埋嗰個有個迷宮咁樣嘅嗬。邊度啊？嗰度係咪俾人打高爾夫球啊？嗰啲即係細細打嚟打去，定係似一個賽車場細細個？試下你又點咁 up 啊？嗰啲小型賽車場啊，唔似咩？但跟住呢個海都正啦，啲人喺度爬獨木舟，又可以玩風帆。呢度喺內，你睇出邊嗰個？點樣出邊嗰隻啊？見到。嗰啲叫 cable 係嘛？但係唔係飛，唔係拉到好高嗰啲嘅喎，就咁揸住嘅喎。頭先都喺度玩緊嘅呢個人。嗱，跟住呢度又踩單車。有啲水。跟住咧，你有冇發覺好多老人家兩公婆喺度踩單車啊？踩下，跟住又坐低飲咖啡咁樣啊！哦，呢邊望過去嗰啲屋咧，全部白雪雪。白到殘。係咯，好睇，唔知好唔好住咧真係。有人曬太陽啊！上面啊，個天台。邊度啊？哦，係喎。兩個靚女。係喎，哇！嚟呢啲地方真係睇靚女嘅地方真係，靚仔都好多嘅西班牙。